個揸咗落兩茶花，而家係要整啲空花，整呢個嘛，整好晒啦。呢個仲要整，呢個已經整好晒啦，一個個整咁空花。呢度，今日又整好多花。OK。呢度整，呢度要冚花整好啦，冚花，冚花，冚花。而家有左手翻嚟錄喺度。呢個咧，呢度，呢個咧係好少咁樣去整嘅，一個個要整嘅。嗱，咁樣㗎，仲有呢個，呢個都係落埋啊，呢個都係咁嘅，好細啲花。係嘛？咁樣。好啦，之後再整啦。等啊，好快啫，好快錄晒啦。見到嘛？唔愛呢啲葉嘅，呢啲葉係全部唔愛得㗎。呢度嗰陣再整，太大都唔得㗎啦，細細嘅。啲葉唔愛嘅。佢自動熄嘅喎。咗啦，冇啊，你而家咪錄緊咯。你撳一撳啊。